有一日，我同太陽講，真係羨慕你啊，可以做任何自己想要嘅狀態，可以似霧又似風，似金沙，似鑽石，仲可以隨時隨地起舞，只需要每一刻以光嘅方式出發，永遠熾熱，永遠發光。我問佢，點解你可以咁閃亮，而我暗淡又無光？佢笑住回答，你依家咪發緊光咯。發緊光？點解我睇唔到嘅？佢笑咗下，冇再回答我。我唔甘心，我係問小花，問小草，問大地發光嘅秘訣。佢哋都話答案就喺自己身上。於是我努力尋找自己身上嘅發光點，兜兜轉轉，東撞西撞，直到揾到屬於我自己嘅宇宙。從自己出發，忠於自己，愛上自己。我唔再羨慕太陽，因為我就係太陽，喺自己嘅宇宙入邊閃閃發光。